第二個魔術咧？第二個魔術都係一樣嘅，用一張紙畫紙嚟嘅喎。跟住咧，輕輕地剪下佢，都係冇爛嘅。即係淨係識剪紙㗎咋？唔係，仲有其他魔術㗎。嗱，咁樣剪下啦，係咪？冇爛㗎。跟住咧，佢有另外一個魔術。呢個魔術咧，嗱，記唔記得一塊嘢入個杯啦？咁將呢塊嘢放咗落去呢一度咧，點攞翻出嚟咧？就睇住啦。嗱，你會見到佢大係唔可以大嘅咁樣咧，咁塞咗入去啦喎，係咪？嗱，見到塞咗入去啦，係咪啊？見到塞咗啦，係咪啊？見唔見啊？塞咗啦嘛，係咪？點攞翻出嚟咧？睇住啦，咁樣攞咁就攞翻出嚟㗎啦。咁樣，嗱，你咁樣放咗落去，一攞啦，好似一個椅咁攞翻出嚟就攞到㗎啦。你前邊個杯係冇嘢嘅，入邊都係冇嘢，放咗落去就變咗